想知道被詐騙係咩感覺？又冇錢啊！咁我學期啲學費都仲未交，仲要冇錢食飯，唉，點算啊？又搵到隻豬仔。咦？日賺5000蚊，咁筍嘅工嘅咩？咦？呢份工咁抵，不如去咯。Go！呢度係高薪招聘啊，我嚟揾工㗎。咦？估唔到真係會有人會信喎。喂，呢個品質好似唔錯喎，就去啦。喂，靚仔，揾工啊？啱喂，過嚟呢度，坐低先。好，俾份方便填咗先。點解你哋公司係喺越南嗰度？呢個係因為跨國企業嚟嘅，我哋跨國企業啊。仲有啊，你哋員工點解會要工作24.7個小時？唔使理啊，日期嚟啊，簽就啱啊。咁呢個解釋權，本公司係咩意思啊？得㗎，呢啲我幫你搞掂啦。好啦，我快啲簽啦。唉，搵到呢份工同唔同屋企人講好咧？唉，又怕佢哋日日擔心我，都係等份工賺到錢先同你講好啦。但係咁樣，我受唔住誘惑，去咗佢哋講嘅地方。似我揾工嘅地方啊，呢度打咗10分，你走唔到啊你！做咩啊？放開我啊！快啲！過嚟，唔咁多嘢講啊！我要走啊！唔好再搞咩小動作啊！跟我嚟！想成功，先发疯。兵一事，富3代，运才能富10代。冰天睡地，明天当老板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大佬，新仔啊！哦，成色不错，等我来。呢度啊！他们负责聊天进货。你喺度？你熟噶？美女和高人在线发牌，你知道的啦。人盘骰骨21点，斗牛杂金花龙虎斗百家乐，只有你们想不到的，没有我们做不了。好啦，點呢條咪死走啊！你唔好咁叻我，我即刻做。再唔做就喐你啊！咁簡單都唔識做，我打你啊！咪喐手，識人我就教下你啦。係。哎，你好，先生，你的银行卡已經凍結了。好，為了你的安全，請你回答以下3個安保問題。第一，你最喜歡的書是什麼名字？第二個問題，你中學時期的老師是誰？最後一個問題，你以前中學的地址是哪裡？我們會盡快解鎖您的賬戶，請你耐心等候，謝謝。就係咁，冇辦法翻返轉頭。
繼續做佢哋命令我做嘅嘢。冇喐，舉起手嚟，帶走佢哋。所以點解你要從事詐騙活動嘅？我唔知啊。但係如果你乜都唔講嘅話，咁就冇辦法噶啦，我都幫唔到你噶。嗰陣時我淨係想搵份好工交我啲學費，點知今次就變到成咁嘅樣啦。可以高薪招聘，唔好相信。如果唔係，呃埋你過去啊！呢個世界本嚟冇免費午餐嘅。